原來心酸係咁樣，用寬宏語氣恭喜你碰到美景，如電聲蓋過我的怨聲，全程靠着眼淚去撐挺。漫天璀璨猶如來爭慶，更反照我形單自影。若可重選，能否交俾我呢個位置坐？讓呢份情，旁人都唔似我執在，沒法承受再望你一陣都驚恐我理智出錯。若愛係錯，幾許痴心也要退縮。真的可笑，唔需要你准我，喺空想中抱你，已足夠暖我，逃避實放我，像秋過河不睇得破，捉唔到嘅人，仲等什麼？期望某天分開會找到我，傻人排行榜仍談悲我。拜拜。食咗啦，大家食咗飯未？食咗飯嘅好朋友打個1字，未食飯嘅朋友打個2字。各位老友，食咗飯嘅打1，未食飯嘅打2啊！我睇下幾多朋友食咗飯，幾多朋友仲未食飯嘅。你就唔好覆我啦！你由朝食到晚嘅，你未試過停過口嘅，係嘛？即係呢個問題問你係等於白問嘅。新任務哈，多謝大家呢個位置，大家可以幫手點個呢個小心心先哈，下邊呢個送禮物嗰度哈，右下角。倒數第3個有個心形嗰度呢，唔該嘅10幾20個朋友幫我點個小心心，一人篤1個咁就得噶啦，1毫子嘅啫，可能都唔使1毫子啊。第2個呢，跟住新朋友未點關注嘅點埋個關注。第3個呢就係呢個讚啦，大家做完呢幾個動作之後呢，讚先同我簡單地一人500個讀一讀先，謝謝大家啊。先攞咗福袋再點讚。好嘛，先攞完個福袋再點讚咋？相思病，單相思，單相思冇得醫啊！唔話俾你聽，反正係個肥佬嚟嘅，好肥啊！多謝各位，多謝各位新朋友點個關注先，謝謝你們啊！連麥通道已經正式開通，稍後時間呢，我哋將會連入我哋今日需要上嚟傾偈嘅好朋友，係啊，慢慢出啊，慢慢講吓，有時慢慢講。新朋友，如果第一次刷到呢個直播間，仲未入到嚟嘅，可以移步入嚟，一個有溫度、有態度、講三觀嘅直播間，專門幫人解決一啲家庭啦、夫妻啦、情侶啦、屋企人之間咁嘅調解中心嘅一個直播間嚟嘅。我係呢個直播間嘅主持人，我叫樂叔，好高興見到大家，好高興認識大家。每晚都喺度連麥，每日都喺度處理緊好多問題。有啲問題我唔一定可以處理得到，但係我哋
盡力咁去幫助每一位需要上嚟幫手嘅好朋友。阿展連麥先，好嘛？我哋先連麥先。其他嘢我唔得講，睇下今日呢位朋友有啲咩想同我哋分享先。Hello， 你好。係。係羅叔，係你好，點稱呼，靚女？哦，我叫黃美華。黃美華。我同你講啊，我個老公個死佬啊吓，佢竟然喺車庫嗰度收埋咗一塊錶啊！嗰塊錶喺邊度收埋？咩錶啊？邊度啊？哎呀，倉庫即係車庫嗰度啊！車庫嗰度。係嗰個錶咧，值百幾萬噶！哎呀，嗰個死佬啊，竟然瞞住咗我3年咁耐喎！百幾萬嘅錶啊？係啊！咩錶百幾萬啊？即係你老公，你唔係阿靚女啊？你哋屋企做咩生意啊？你老公做咩生意啊？買得起百幾萬嘅錶啊？同埋你老公叫咩名？方唔方便講啊？介紹我識啦，不如。冇問題。我老公咧姓丁嘅，丁偉明啊。咁佢咧就開咗一間細細地嘅嗰啲工廠啦，即係做五金加工嘅。啊！一年咧就賺幾十萬咁樣啦。呢幾年咧佢就話生意唔好，話廠入邊咧一直都喺度蝕錢係嘛，就叫我慳啲錢嚟使。我真係信咗佢啊！呢3年嚟我真係嘅一件新衫都冇買過，連買餸啊我都要揀嗰啲平嘅餸嚟買啊！結果咧佢居然偷偷地啊喺車庫嗰度收埋一塊百達翡麗啊！哦，百達翡麗係嘛？如果有幾多朋友知道百達翡麗呢個牌子嘅錶嘅？哇，真係好貴嘅喎，唔係講笑喎！百達翡麗真係好貴嘅喎。即係我平時我哋行開商場見到都係離遠咁望一眼就算啦，即係入都唔敢入去嗰個店鋪入邊。一隻錶分分鐘講緊可能要買一套屋，甚至係可以買到2套屋添㗎啦。即係你屋企車庫，你老公收埋隻咁貴嘅錶，你點發現到你老公收隻咁名貴嘅錶手錶喺個車庫度嘅？係咁嘅，上個星期咧我就執嗰個車庫啊嘛。咁就喺一個舊嘅嗰個工具箱嗰度翻咗出嚟。哎呀，當時我就見到呢嚿嘢，乜嘢嚟嘅？包得咁密實嘅，我就好好奇嘛。後尾我咪就打開嚟睇睇係乜嘢咯。打開一睇，哎呀，原來啊就係一塊錶啊！我一睇嗰塊錶，我就知道佢唔係嗰啲咩普通貨嚟㗎啦，係嘛？後尾我咪就攞俾嗰啲即係識行嘅嗰啲朋友啊，即係比較懂呢一方面嘅嗰啲朋友睇啊嘛。嗰啲朋友咧就話呢係一塊百達翡麗啊，價值百幾萬㗎。羅叔，我老公佢要開一個嗰啲咩細細地嘅加工廠係嘛？佢邊度嚟嘅咁多銀紙買百幾萬嘅錶啊？唔使講啦。佢實係一定啊，仲有其他嘅收入。佢一直喺度瞞。黃小姐，黃美華係嘛？黃小姐，咁你如果你將你老公嗰塊錶攞去問咗人哋同你講我嗰塊錶真係值100幾萬嘅情況之下，咁你都唔問你老公點解會將一嚿咁貴嘅錶擺喺個車庫嗰度啊？我梗係有問佢㗎啦，仲使講嘅咩？我當時我就質問佢啊。佢一開始咧就同我講，佢話呢個錶係假嘅喎，係高仿嘅喎。佢話喺廣州火車站嗰度幾百蚊買翻嚟嘅喎。佢同你講喺廣州火車站幾百蚊買㗎？啊！你信唔信先？我梗係唔信啦，所以我咪就攞咗去鑑定啦嘛。鑑定結果咧係真㗎，堅嘢嚟㗎。堅嘢嚟嘅。佢又係堅嘢，後尾佢又改口啊！佢又話係一個咩朋友抵押俾佢嘅喎，話叫佢幫手保管啊。羅叔，我問佢嗰個朋友係邊個，叫咩名，係邊度人啊？佢啊，竟然連個朋友嘅名佢都講唔出嚟啊！你假唔假啦？佢同你講話係一個朋友俾佢保管嘅，但係你問佢嗰個朋友，佢又講唔出係邊個係嘛？係。咁你咁問佢，咁佢當時係咩態度呢？同埋而家你老公穿咗煲啦，即係俾你知道咗佢收埋一隻100幾萬隻錶，100幾萬嘅錶擺喺個車庫嗰度，但係佢又講唔出呢塊錶嘅來源，佢又你話呢塊錶係假嘢嚟嘅，你又驗過係真嘢係嘛？驗過係真嘢嘅情況之後，你問佢，佢又話係朋友擺喺佢嗰度寄保管嘅，咁即係點啊？佢而家咩點？仲有冇啲咩咩藉口同你講呢？咩態度呢？而家即係我而家都唔知佢咩意思啊，係嘛？樂叔講實話，我個仔咧今年咧都話準備要結婚噶啦。咁
女方嗰邊咧就話要買間新屋先肯嫁。咁我哋屋企啊，而家仲等住呢一筆銀紙買新屋㗎係嘛？你話佢明明啊收埋一塊100幾萬嘅錶，佢竟然同我講話冇銀紙俾個仔結婚，你話佢點做老豆㗎？我咪直接同佢講咯，我話不如咁啦，你就將呢塊錶啊賣咗佢，咁我哋咪就有銀紙啦係嘛？俾個仔結婚嗬？係啊，我仔要結婚㗎啦，佢就同我講話叫我唔好聲張啊，佢話話呢件事傳出去咧。對生意唔好喎，佢又話咧呢塊錶唔可以賣㗎，佢話因為時機未到。唉，我真係我都唔知佢啊，仲有幾多嘢瞞住我啊，一大堆嘅借口。你睇留言板，好多朋友俾咗好多好有建議嘅意見啦，係咪先？有啲朋友話你老公可能有個富婆包佢，第二個呢，有啲朋友話你老公嗰嚿錶呢，可能係嗰啲裝咩款嚟嘅。即係嗰啲走咩絲嗰啲嘅，又或者係嗰啲唔見得光嘅嗰啲咁嘅手錶嚟嘅。雖然係正品，雖然真係值100幾萬，但係佢100幾萬嘅錶，佢唔同你講，佢偷偷地收埋喺個車庫嗰度，俾你發現咗，佢又唔肯去賣呢塊錶，攞啲銀紙出嚟俾你個仔去買屋結婚，係嘛？嗱咁樣，我又好想知道一個開普通五金加工廠嘅老闆仔係點可以買得起100幾萬嘅錶呢？百達翡麗嚇，點解我會知道呢個牌子呢？係因為我同阿鄭曉南喺香港逛街嘅時候，我哋逛街嘅時候呢，我哋就經過呢間專賣店啊！我黃美華，我同你講下黃，你知道阿鄭曉南冇女朋友啦，咁我就話呢個牌子入去睇下，佢話阿樂哥，你係咪確定要入去睇？你係咪諗住送俾我？我話有幾貴啫，最多咪10萬8萬，佢話唔係㗎，起步都80萬以上一隻㗎。我話起步80萬一隻。起步就80萬，咁貴嗰啲咪要去到100幾萬？佢話基本上都係100幾萬，同埋另外一個牌子江詩丹頓嘅嗰個牌子都好貴。嗱，我係冇嚇，我亦都唔會買啲咁嘅嘢，所以我就知道呢個牌子嘅錶真係好貴嘅。你老公而家喺邊度啊？你嗌佢出嚟，方唔方便嗌佢出嚟講兩句呢？我幫你問下佢老公，你老公究竟而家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先？好，佢咧就喺屋企啊！我啱先啦，咪同佢嘈咗一交咯，就係因為即係同佢講結啊，都即係佢俾唔到一個合理嘅解釋我啊嘛，就講唔通啊嘛，所以我先過嚟揾你嘅咋，咁樣啦，我而家就叫佢上嚟，佢識你㗎，平時咧佢都有睇你直播嘅喎，佢成日仲話佢自己同你一樣咁靚仔啊！好，靚仔，咁你嗌佢過嚟，講兩句，好嘛？我而家行過去。OK， 呢個位置大家未點關注嘅新朋友幫手點關注好嘛？大家見到呢3個任務窗口，唔該，大家由左至右一齊幫我督去，幫我整個小任務，好嘛？樂叔呢個直播間，多謝各位好朋友、親民戚友、各位善長人用高抬貴手幫手啦，好嘛？多謝大家。大家你見到個任務未達標嘅情況之下呢，你哋同我撳佢，咁就得噶啦，好嘛？福袋樂叔繼續發，大家一路攞福袋嘅時候呢，一路同我將呢3個小任務呢撐佢，撐樂叔，撐呢個直播間，好嘛？大恩不言謝嚇，多謝大家。我哋而家睇睇阿黃美話佢老公關於偷偷地收埋咗100幾萬嘅呢隻百達翡麗嘅呢隻手錶係點解釋嘅先？解釋唔到喎，萬一聽電話，我同你溝通唔到啊，你同阿樂叔講咯。喂，咩啊？樂叔？邊個樂叔啊？係啊，你平時咪成日都話咩？嗰個同你啊異父異母嘅兄弟啊，嗰個樂叔啊，你嗰啲衰嘢咧，我都講晒俾阿樂叔聽噶啦。人哋咧要親自咁樣問下你啊最好老實咁樣講啊。有冇搞錯啊？你真係發覺你做嘢越嚟越過分啦！頭先啲嘢俾你揼到爛曬，你算啦。你依家你仲要揾住，哎呀，仲要揾住我，要揾咗樂叔啊！你搞到去網上，你究竟要幾多杯水啊？你係咪都拍個面俾人假啫？係咪唔拍俾人？唔係，你好啊，丁生係咁噶，丁生你好啊，我係樂叔啊。唔好意思啊，阻你少少時間啦。其實你太太阿黃小姐呢，就唔係話佢數臭你，亦都唔係話唱衰你，佢只不過呢係想上嚟另一直播間搞清楚一件事。畢竟兩公婆係咪先？大家恩愛咁長時間啦，個仔都就嚟結婚啦，冇可能唔好因為嗰啲咁嘅小事呢，就搞到兩公婆呢就面阻咗，唔好嘅，好嘛？大家有啲咩事呢？平心靜氣、心平氣和咁講清楚，家和萬事興，好冇？丁生。樂叔啊，係，
即係我成日覺得咧，我哋兩兄弟都係咁靚仔嘅，你靚嘅偶像嚟。你肯定靚仔過我，你肯定靚仔過我。係啊，真係，不過講翻又講啊，係真係唔好意思啦，講個衰婆咧就，我諗唔到佢咧就越做越過分嚟滾搞你嘅。平時咧就巴渣都算啦，對我一個都算啦，佢竟然仲要揾到你，嘈到去網上揾到你，哎呀真係離曬大譜，真係唔好意思咯啊！我哋冇咩事㗎，係咁啦嚇，得閒再聽你嘅，係咁。你話我過分，你靜雞雞喺車庫嗰度啊，收埋一隻百幾萬嘅錶，個仔結婚你都話冇銀紙，你竟然話我過分，你咩意思啊你？喂，我講咗好多次啦，個塊錶係我私人嘅物品嚟㗎嘛，同樣有咩關係啫？你唔好話你咁多好喎，同你意思即係話同我冇關係啦，係嘛？我哋係兩公婆嚟㗎，你嘅嘢咪就係我嘅嘢咯。你幾時買㗎嚇？仲有啊，你邊度嚟嘅銀紙啊？你最好老老實實同我講清楚啊！你嘅銀紙都有我一半㗎。阿丁生係咁嘅嗱，你太太其實講得唔係話冇道理嘅嚇，即係如果咁貴重嘅一隻手錶，呢隻手錶係你自己買嘅係嘛？的而且確咁，你哋夫妻結婚咁多年係嘛？我相信你喺結婚之前肯定係冇呢隻手錶嘅，肯定係結婚之後先會出現呢隻手錶嘅。咁你偷偷地收埋喺車庫嗰度，咁而家俾你老婆知道啦。咁呢隻手錶無論賣定唔賣，都有你太太嘅一半嘅喎，講都冇問題嘅喎，係嘛？咪就係咯，死佬，你好講嘅話嚇，隻錶咧究竟係咩回事啊？你今日唔講清楚，我唔會放過你㗎。我都講啦，丁生。哎呀真，咁啊，哎呀嗱，我見係阿樂叔我先講嘅啫，我自己投資嘅，買嚟投資嘅，得未啊？你知㗎啦，嗰啲係保值㗎嘛，一個女人仔識乜嘢咧？同你講得嘥氣嘅真係。投資，講得鬼屎咁好聽啊！你3年前咧就同我講話廠入邊一直蝕銀紙，叫我慳啲銀紙嚟使，你真係〜即係我真係冇諗到啊！我對你100%信任啊！我真係傻到信晒你。我慳足咗3年，嗰啲貨款啊都係我揾外家借翻嚟幫你周轉嘅。你就好啦，慳落嚟嘅銀紙你居然買走去買嗰百幾萬嘅錶，你要買你都買金啦！你有冇諗過呢頭家㗎？係咯，你要買都買金啦，你買隻錶喎。大家都理解唔一樣啫嗱。廠入邊咧就真係咧就冇賺到銀紙㗎，真係咧就係不斷咁樣蝕錢嘅。我冇呃你嘅，咁啊嗰嚿錶咧嚇，咁都係我自己用我自己啲私己去買嘅啫，我又冇用屋企嘅錢啦，係咪先啦？又冇用你外家嗰邊冇用你老豆老母嗰邊嘅錢啦，咁你管咁多做乜嘢得嘅？又話你自己嘅銀紙，你邊度嚟嘅私己錢啊？你每個月俾我5000蚊嘅家用，剩低嘅銀紙你話都投喺嗰個廠入邊啦。你邊度嚟㗎？嚇！你邊度嚟嘅私房錢啊？你仲買百幾萬嘅錶嚇？唔係100蚊啊，係百幾萬。丁生啊，嗱，我啱先我聽你太太阿黃美華小姐講咧，即係講緊佢話你哋呢間工廠3年前已經開始蝕本嘅啦，係嘛？咁你亦都講過，而家做生意唔好做，係蝕緊本嘅。咁點會有呢啲咁嘅所謂嘅私己錢呢？即係無論係咪你工廠入邊加工廠入邊賺嘅錢嚇，定抑或係你嘅私房錢，都係屬於呢個夫妻共同財產嚟嘅。大家認唔認同？大家可以話俾阿丁生聽，即係無論係你間廠嘅錢，定抑或你自己嘅私己錢，兩公婆結咗婚之後呢，所有嘅得益都歸屬於夫妻嘅共同財咩產？大家認唔認同？認同嘅打個1字話俾阿丁生聽。你如果係偷偷地，你冇同老婆商量，係嘛？你唔係話攞百幾蚊去買張彩咩票嘅問題，你係買100幾萬嘅錶嘅問題，咁啊唔啱啦。哎呀，你唔好亂咁諗啦！即其實呢隻錶啊，真係，哎呀，真係。其實係咩啊？嚇，講唔出咧，講唔出咪就心虛咯。你到底仲有幾多事瞞住我啊？你講下先，偉明。即係同你講唔明白嘅，其實呢個錶咧就係，唔係我買嘅。哎呀，得未啊？唔係我買嘅，仲唔認啊？嚇，仲話唔係你買㗎？咁唔係你買嘅，邊度嚟㗎？唔通
個天跌落嚟就係風吹過嚟啊，咁唔見嗰個天跌落嚟我身上，你係唔係？嗱，唔係丁生，嗱丁生，黃小姐，我唔該你睇睇留言板，好多朋友話你係咪出邊俾富婆包啊？係啊，你老實講，真係，係富婆我都包俾你啊！想啊，俾富婆包啊，真係啊，自己周身都冇銀啊，仲俾富婆包啊，好啊，有啊，好啊，真係我都想啊，真係啊，真係冇？唔知啊，邊度包啊？係啊，冇啊，冇啊，真係。唔使講噶啦，阿羅叔，你話咯，嗰間廠根本就冇賺到銀紙呢幾年，佢突然之間有個百幾萬嘅標，哼原來啊佢喺出邊啊有個富婆，呢件嘢喺出邊包二奶個衰佬啊！喂，阿黃美華，你唔好亂噏人噏噃，你真係咧，真係嗱真係冇，嗱老婆真係冇，你諗下啦，出邊包二奶啊要錢噶嘛，我邊度話你先都唔先，我平時咁孤寒，我邊度攞錢去包二奶啊？咁你就講啦，咁究竟嗰隻錶喺邊度嚟啊，大佬？邊有咁多銀紙買隻錶啊，大佬？你而家你喺度兜係冇用啊！哎呀，好啦，我講就講啦，哎呀真係啊，係人哋放響我呢度嘅，人哋放響我呢度嘅。唔抵邊個啊？邊個？你將我個名講出嚟。你之前咧又話朋友抵押俾你嘅，你老實講，你個朋友叫咩名？話俾我知啊！我而家即刻就過去問佢。喂，你唔好搞到咁大鑊啦！你真係啊，我應承到人哋唔講。唔係丁生，唔係唔講嘅問題。嗱，你而家唔係唔講嘅問題，你一個普通嘅加工廠，你無啦啦你有個百幾萬嘅錶擺喺車庫嗰度，唔俾你老婆知，係嘛？你而家你老婆問咗你咁多日，你各種藉口嚟推搪你老婆。依家都上到直播間，咁多人聽到呢件事，係嘛？你再唔講出嚟就加變噶啦，丁生，加變噶啦，丁生。你話你唔可以講，唉，唔係你唔可以講，係你唔夠膽講啊！因為嗰個人你根本就唔係你嘅朋友啊，還是係根本就冇呢個人啊！你到底瞞住我啲乜嘢啊？你講啊！今日唔講清楚，我話你知，我而家即刻就執一分來家。嗱，丁生你聽到啦，聽到啦，嗱，你老婆話，如果你今日唔講清楚呢件事，你老婆即刻執嘢翻外家，係嘛？你唔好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個仔都要結婚嘅啦情況之下，你老婆就翻咗外家，冇人理你，冇人照顧你。我唔知你個仔知唔知呢件事哈？係嘛？你如果再唔坦白嘅，一隻100幾萬嘅錶，大佬唔係800幾蚊、1000幾蚊啊！分分鐘你100幾萬喺好多地方可以買2套屋噶啦！你唔講清楚，你太太呢，你老婆呢，就一路喺度問你，一路懷疑落去。你覺得呢個係你逃避呢個問題係咪真係可以解決得到呢個問題先？我嗌你上嚟同我傾幾句係嘛？你老婆啱先打電話連咪上嚟，咁而家你喺佢隔離，佢睇住你嘅。咁多直播間咁多好朋友睇住你，包括我而家嗱兩隻牛眼咁望住你，咁你都唔肯講。哎呀真，老婆你冇執嘢，冇執嘢，哎呀你執嘢做乜鬼嘢得㗎？哎呀好啦，我講啦，嗱你冇啊，講啦。我講啦，嗱你唔好咁激動先嚇。個隻咁嘅錶咧，就的確唔係我嘅，一個女客戶放喺我呢度㗎。哎呀你走乜鬼嘢得㗎走？嚇？女客戶？咁我就問你啦，佢點解要將100幾萬嘅錶放喺你呢度啊？嚇！你仲話你同佢唔係有警棍？你對得住我咩？你個死啦！哎呀！喂！你做咩？喂！好大力個喂！哎呀！哎呀！我怕咗你啦！喂！唔係我唔打唔過你喎！你真係哎呀！我掹嗰啲頭髮！哎呀！你係。太過人啦！我冇俾話你好啦喎！真係哎呀！個真嚟！兩位收手！停手！黃小姐唔好打，打傷咗唔好啊！打傷自己老公嚇，自己老公嚟嘅嚇，唔係外人嚇，外人點打都得，自己老公唔好喐手，冷靜少少，兩位冷靜少少啊！唔好還拖嚇，阿丁生，女人你還拖，你打傷咗佢都唔係好掂當嚇，男人唔好喐手嚇，千祈唔好喐手嚇，俾兩婆冚兩巴冇咩事嘅嚇，冷靜嚇，嗱冷靜，嗱冷靜嗱，咁樣嗱咁樣聽我講，我勸交嚇，阿黃小姐，頭先你老公阿丁偉明先生講話就係。佢話咧就係個女客戶擺喺佢嗰度嘅，如果照你咁聽落，你應該就唔係好信啦，係嘛？咁不如咁啦，你打又打咗啦，咁你不如你俾少少時間俾阿丁生解釋下，你睇得唔得？好啊，睇下佢有咩解釋。
你唔好打嚇，唔好打，唔好打，飲啖水，飲啖水。舊時我做咩？你打就俾你打咗啦，真係，我都怕咗你。係你唔好掘住佢，唔好掘住佢。我啲頭髮咧真係甩到，哎呀，真陰公啦，真係啊！唉，真係我怕咗你啦，我怕咗你啦。嗱，你唔好發癲住，其實係咁嘅。其實咧就係有個女客戶咧，佢當時咧就爭嗰啲咁嘅錢使，咁啊問我嚟借50皮去周轉喎。你諗下啦，咁我無啦啦，我肯定唔借俾佢㗎，係咪先啦？雖然為客戶啫。咁啊，佢就攞塊呢個標咧，就做抵押。咁佢話3個月之內又還俾我嘅，咁就係咁樣咯。跟住佢就俾隻標我啦。咁啊，然後我借咗50皮俾佢咯。我點知咧？咁3個月就過咗去啦。咁後嚟一直都未有還錢俾我喎。個標咪一直都放喺我呢度咯。咪就係咁啫嘛。咩話？你借咗50萬蚊俾佢？你邊度嚟嘅50萬啊？我咪用咗個廠入邊嗰啲個貨款咯，我諗住好快手嘅，咁啊轉一轉手啫。嚇！你攞廠入邊嘅貨款去借俾呢個女人？哎呀，難怪啦！你成日都話嗰間廠冇銀紙啦，原來你攞晒啲銀紙借俾人哋，仲要我問我阿爸借幾廿萬俾你入貨，豈有此理啊！喂，係啊，老婆，你聽我，哎呀，你聽我講啦，喂，我咁大力夾先，哎呀，放開手先，哎呀，嗱，你聽我講埋先啦，哇，你放開先，哎呀，喂，我諗住當時咧，佢又講得又鬼死咁死真誠啦，係嘛？咁啊，跟住咧，佢就話好快就會還嘅咯喎。咁啊，點知會拖咁耐嘅啫？丁生，你聽我講，丁生你聽我講。丁生你聽我講嗱，好多朋友而家喺個留言板就俾到好多意見嘅，你自己唔該你睇睇佢嚇。因為我直播間入邊都有好多朋友係做五金嘅，好似阿妙妙咁，佢人哋都係做五金嘅。咁啊，丁生咧同佢老婆咧開一間嗰啲五金嗰啲加工廠嘅，即係做好多模具啊，咁譬如話做咩水龍頭啊，做嗰啲PVC 管啊嗰啲，即係好即係類似啲咁嘅加工細廠嚟㗎啦嚇。你話嗰個女客戶急用錢，問你借50萬周轉係嘛？跟住用呢隻標做抵押，話3個月之內還錢俾你。我大膽咁假設一下，肯定又冇寫借條啦，係嘛？跟住3個月一路都冇還俾你，所以隻標咧就擺咗喺你嗰度。跟住你又唔想俾你老婆知道你用廠入邊啲貨款去借俾嗰個女客戶，所以你就收埋咗隻標。咁而家你老婆都知道咗呢件事啦，係嘛？我想問嘅問題係咩呢？唔係話嗰50萬嘅問題，我想問下你同嗰個女客戶嘅關係係好成咁㗎？大嗱嗱50萬你話借就借俾佢㗎？丁偉明，你講，你同佢到底係咩關係？嗱，咪住，哎呀，我同你借銀紙啊！老實講，你係咪搞過人哋？攞到你講清楚。哎呀，你喺個人面前唔好亂噏定噏啦！丁生嗱，你老婆咁懷疑，亦都冇問題嘅，知唔知啊？因為講緊大嗱嗱50萬唔係小數目嚟嘅，無啦啦借50萬俾個女人喎，俾個所謂嘅女客戶喎，即係嗱，我再問多次，你呢個問題啦，我照直問，你就照直答咁就得噶啦，好嘛？你同借銀紙俾佢嗰個你嗰個女客戶嗰條女咧，嗰個女人咧？係咪真係有啲咩路㗎？冇，真係冇。嗱，阿羅叔，我真係冇㗎，唔係講笑㗎，真係清清白白㗎，真係啊！佢又仲清過礦泉水㗎，真係清清白白。我咧同佢咧就係啲普通嘅客戶關係啫嘛。佢當時就話屋企啊有啲急事，等住周轉。咁啊佢又係老客戶咯喎，訂咗好鬼死多貨㗎。每年做幾百萬嘅生意㗎嘛。咁我諗住啦，咁啊冇乜問題㗎啦，又有咁嘅抵押，又放住呢個咁靚嘅標響嗰度，咁啊借得就借，幫得就幫啦，乜就係咁簡單啫嘛。咩話？哎呀！係咁就咁咯。佬仲話老客喎，一咪黐咗線㗎你嚇！你對自己嘅老婆都冇咁心軟過。我叫你俾個仔湊銀紙買樓，你都話冇銀紙。原來你係將嗰啲銀紙借咗俾出邊嘅女人，丁偉明，你咪當我都冇病啊！阿丁生，嗱，我啱先你喺度講嘢嘅時候，因為喺度思考一個問題咩呢？普通嘅客戶關係，我又問下直播間嘅好朋友啦，你哋覺得如果係普通嘅客戶關係，可唔可以同老婆講呢件事呢？因為你話嘅呢個客戶每一年喺你嗰度訂貨都訂100幾200萬噶嘛，呢啲係大客嚟嘅。
咁呢個客戶問你借錢係嘛？咁你冇理由唔同你老婆商量㗎。呢間廠係你同你老婆一齊打理出嚟嘅，嗰個客戶姓咩名乜嘢姓甚名誰，你冇理由唔話俾你老婆聽嘅喎。喺呢個邏輯上面係講唔通嘅喎。大家認唔認同我呢個講法？認同嘅打個一字話俾丁偉明先生聽，係嘛？肯定就唔係咩普通嘅關係。如果真係客戶，大家清清白白。我即係而家我唔論男女先嚇，你借咁大嚿錢俾人哋，人哋要抵押一隻100幾萬嘅錶喺你嗰度，你唔同老婆講，太講不過去啦，根本就講唔過去，明唔明啊？阿樂叔啊，你啊即你有所不知啦。我又點有所不知呢？我又願聞其詳喎。哎呀，做生意嗰啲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咧周圍唱噶，邊個周圍唱啊？自己爭人哋錢嘅啫，喺出邊啊爭人一街數嘅啫。咁佢我見到係一個咁耐嘅客戶，咁佢啊講得好咩㗎？咁佢就話，反正咧就係10零日，咁啊俾翻我㗎啦。究竟係10零日定係3個月啊？你頭先唔係話3個月咩？點解而家又話10零日咧？佢嗰時候係話10零日啊嘛，而且啊，佢話俾個高利息我啊嘛，高利息，俾銀行高2個點嘅利息喎，你諗下咁着數嘅事，而且你睇到我老婆係咩人㗎啦，又小氣又霸渣，哇！如果俾佢知道都同你商量啊，都唔使傾啦。咁我諗住揾啲快錢，轉手2個星期咧就揾翻嚟㗎啦。咁賺翻啲銀紙使下啫。咁我咪唔同佢講咯。我點知拖咗成3個幾月嘅啫。咁就係咁啫嘛。就為咗你仲喺嗰度怨我話我小氣，話我唔同意啊？好啊，咁你借咗俾佢，咁我就問你啦。咁而家佢有冇連本帶利還翻俾你啊？係咯。你同我講話咩啊？話我唔肯，即係如果同我講咗之後，我唔會，即係我唔肯借。你有同我商量過咩？你有話俾我知嘅咩？喂，你仲話人哋俾高過咩2點嘅利息？丁偉明啊，你到底喺度打乜鬼算盤啊？唔使講啦，阿樂叔，佢實係同出邊嗰個女人有經過。嗱，大家認為啦，直播間所有朋友，大家認為丁生同嗰個女客戶係有路嘅，打個1；認為佢哋冇路嘅，打個2，係嘛？嚟，新朋友未點關注，點冇關注啊？尤其是新朋友、老朋友喺其他地方刷到樂叔呢個新嘅直播間呢個新號嘅話，順便亦都點埋個關注，好嘛？我哋睇睇夫妻之間係咪真係有啲嘢可以隱瞞？係咪有啲嘢真係因為你隱瞞咗而導致到可能會加變？又或者講話你嘅所謂嘅善意嘅謊言，會唔會導致到嗰種裂痕或者嗰種所謂嘅大話就越嚟越深添？嗱，全程而家打緊1嘅，仲有冇朋友話打1嘅？認為呢位丁生同嗰個女客戶有路嘅？我睇你點兜？各位真係冇，我真係冇。我發誓，老婆仲有，我已經頭先咧解釋得好清楚啦，你就唔好再癲啦，好唔好啊？就係咁簡單嘅事啫嘛，你咁樣真係冇事，我哋2個之間啦。咩話？話我唔好癲，我就係癲啦！你對得住我咩？你絕對唔可信噶啦！阿樂叔，你問下你直播間啲朋友你問下你朋友問咗啦，個個都係信，都認為佢同嗰個女人有路。咪就係咯，丁偉明我跟咗你咁多年你個死佬你竟然咁樣嚟對我，你真係冇陰功你！喂，好咯喎，喂，你夠啦！哎呀，我剪你個耳仔喎！你快啲放心先。喂，黃美華，你行開咗你啊！哎呀，真係你嘈夠未啫？你真係佛都有火喎！你咁嘅樣噶，我脾氣好啫喎，唔係任你恰噶喎。冇錯啊，我係瞞住你，但係我係借錢俾佢啫喎，俾個女客戶。我又同佢冇嘢嘅，俾你講到似層層咁樣，所有人都喺度怪我，真係奇怪你真係。但係咁，你唔好咧得你即係點講咧？你都唔好得去邊度㗎咋？你自己講下你自己啦。你每個月俾你細佬轉3000蚊㗎，你以為我唔知啊？咁多年你轉3000蚊俾你細佬，每個月你轉俾你細佬嘅錢唔通唔係就唔係夫妻係共有個共同嘅財產。你等先，丁生，你等陣先。黃小姐，黃美華，你老公話你每個月轉3000蚊俾你細佬，轉咗好多年啊？梗係啦。其實呢個點同你係嘛？點可以相提並論呢？佢係我細佬嚟噶嘛？咁我細佬佢手頭緊張係嘛？經濟比較困難，咁我咪就幫補下佢咯。有咩問題啫？
有咩問題？你好意思問有咩問題？咁你頭先講過嘅時候，你係咁鬼聲講，你細佬啊係咩人啊？你唔知嘅咩？有一日到黑喺度遊手好閒，你俾錢佢喎，一俾啊佢就屈你十之後啊，咪全部使晒，全部搲晒去玩晒。你俾咗足足3年，你話我唔知啊？我隻眼開隻眼閉啫。你每個月喺屋企嗰度啊攞啲家用啊，你偷偷攞咗3000蚊俾佢，好啦就搞到屋企咧就掹掹咁，有時候咧買餐肉仔啊都唔敢買，搞到我日日食青菜食到個面都黃晒。你仲好意思講啲咁嘅嘢喎？你同我講話你自己有幾慳有幾慳，你其實你係嚟嚟去去就係填你細佬個無底窿。黃小姐，如果照你咁講，你先生當呢件事冇事，即係佢默認咗你轉銀紙俾佢，但係你又唔同佢商量，係咪？你即係老公知道你每個月轉3000蚊俾你細佬啦，轉咗3年每個月3000蚊，啱先我計咗下，3年夾埋一齊總共就117000噶咯喎。唔係，係啊，真係嘅。我細佬啊係你舅仔嚟㗎，而且佢又係我親細佬嚟㗎，係嘛？我作為個家姐啊，我幫下自己嘅細佬又會點啫？你使唔使咁鬼小氣啊？大家都係一家人，咁我嘅細佬咪就係你嘅細佬咯，咁鬼計較。如果我係有意見嘅話，我就唔會隻眼開又隻眼閉啦，我都扮睇唔到啦。而且啊，我唔怕老實同你講，你咁樣係幫緊佢咩？你點解害緊你嘅細佬咋？佢成日啊遊手好閒嘅，30幾歲人，咁大個人。工亦都唔去出去做，你話佢有乜鬼嘢用得㗎？你下下都咁樣喺度叫做咩溺愛佢，唉，好似死蛇爛鱔咁嘅樣。你又好唔該你啦，得閒咧就關心下你細佬，唔好啄住我唔放啦。仲有面目咧就話我瞞住你。黃小姐，即係你老公講嘅係咪真嘅？即係講緊你嗰個親細佬咧，就30幾歲人又唔做嘢，每個月就靠你嗰3000蚊嘅呢個生活費去接濟佢啊？唔做嘢啊？30幾歲人唔做嘢啊？係啊。娶咗老婆未？娶咗老婆未？娶咗老婆未啊？娶咗啦。娶咗老婆唔做嘢？你話未娶老婆唔做嘢，我都話我覺得講得過去啊！你唔娶咗老婆唔做嘢，唔使養家噶，唔使養屋企噶。係啊，點講咧？哎呀，羅素，即係我細佬，佢暫時咧冇揾到啱嘅工啊嘛，咁咪就暫時係幾暫時法咧？暫時係3年喎，3年都揾唔到嘢做，3年都要你每個月轉3000蚊俾佢。揾唔到啱嘅工啊！即係一係咧就太辛苦啦，就一係咧就工資太低啊，一係咧就好鬼受氣。哎呀，咪就一直都冇揾到啱心水嘅工咯。即係你細佬30幾歲人做乜都唔啱心水嘅，高不成就低不就，呢樣又受氣，嗰樣又嫌辛苦，係咪咁意思啊？係啊，咪啱先你老公話你個細佬咧，一日到黑咧就好似死蛇爛鱔咁。你咁樣喺度幫住佢，你真係我真係服咗你啊！真係嘅。個個都想開始啊揾份萬幾兩萬人嘅工先，由低做起唔得嘅咩？冇可能個個揾到萬幾兩萬人嘅工嘅，係咪啊？係啊。咁我想問下你細佬個老婆點咧？你細佬個老婆做唔做嘢咧？我細佬個老婆咁佢要咩噶嘛？要湊細蚊仔啊嘛！死啦！仲死多兩錢重添，即係講緊係結咗婚有老婆有小朋友嘅。咁都唔需要做嘢嘅，仲要呢個你所謂嘅呢個家姐親生家姐每個月轉3000蚊俾佢，老老實實啦，你係咪真係每個月淨係轉3000蚊俾佢啊？有冇轉多㗎？我想問下你黃小姐。梗係冇啦，我屋企咩情況又唔係唔知，我老公一個月啊俾個5000蚊，我間中咧仲要喺出邊啊，即係幫手打下零工，賺啲零用錢嚟補貼下家用。唉，兩位嗱，我今日呢件事我簡單同大家講下啦，好嘛？新聞有未點關注嘅，幫手點個關注好嘛？多謝大家，福袋發咗啦，大家踴躍去參與下先，讚唔好停啊！再幫樂叔點300個讚。兩公婆之間本身就係應該坦誠相對嘅，你兩個覺得係咪先？我講呢句說話，你兩位答我啱定唔啱？啱係嘛？啱唔啱咁就得啦，好嘛 ？OK， 啱就得啦。你又黃小姐，你又瞞住你老公轉銀紙俾個細佬。阿丁生，你借銀紙俾個客戶係嘛？你又瞞住你老婆。我哋首先而家姑勿論你同嗰個女人有冇路先，好嘛？咁瞞落去，兩公婆點過呢？個仔都就嚟結婚啦。個仔結完婚之後，分分鐘可能講緊你哋兩位呢就要做爺爺嫲嫲噶啦。
嚇點搞啊嚇？兩公婆搞成咁，丁生，你瞞住你老婆用廠入邊嗰啲咁嘅貨款借俾個女客戶，呢件事肯定就係你唔啱嘅，係嘛？咁大筆數你唔同我老婆商量，你老婆懷疑你出邊有路，同個女人有路，非常之正常。我覺得你必須要同嗰個客戶、嗰個女客戶講清楚，你哋究竟係咩關係？同你老婆講清楚，你同嗰個女客戶咩關係？點解你要借呢筆銀紙俾佢？係嘛？又或者你約嗰個女客戶出嚟講清楚，當住你老婆面講清楚呢件事。第二個，黃小姐，你瞞住你老公，你俾銀紙俾你細佬，接濟咗你細佬3年，一個30幾歲嘅男人結咗婚有小朋友，唔去賺銀紙，高不成低不就，呢樣又唔肯做，嗰樣又嫌辛苦。你又係瞞住你老公嘅，係嘛？你老公知道咗呢件事之後都冇話你，你俾錢個細佬，你係咪亦都應該同個老公商量下呢？而唔係話偷偷俾喎。啊，個細佬今日話冇嘢做，問你攞3000蚊呢？咁啊，聽日係咪冇嘢做又問你攞1萬蚊，你又俾啊？你越俾得多，就等於越害得佢心，係嘛？所以你哋兩公婆而家嘅問題係咩呢？第一，阿丁生，我覺得你盡快同嗰個女客戶講清楚呢件事，作一個了斷先。你嗌佢快快脆脆攞翻啲銀紙翻嚟，係嘛？無論係1日又好2日好，定係1個星期3個星期都好，你俾個日期俾佢，嗌佢盡快還錢。如果佢借你嗰50萬，你借俾佢50萬，佢唔還，咁你就將嗰隻手錶你就賣咗佢，係嘛？將嗰50萬款呢就補翻入個廠入邊嗰啲貨款嗰度，剩低嗰啲銀紙呢，你收1萬息又好，收2萬蚊息都好，係嘛？你收低佢，跟住啲其他如果有突嘅話，你還翻俾嗰個客戶，好嘛？同埋你要講清楚，你同嗰個女客戶，同你老婆講清楚，你究竟同嗰條女係咩關係？第二個，客戶嚟嘅啫。OK， 客戶啊嘛，阿黃小姐，你亦都同你細佬講清楚，唔該，以後唔好再問你攞錢啦。佢咁大個人，有老婆有仔嘅情況之下，自己揾食，自己有手有腳，餓唔死嘅，只要肯做嘅話，係嘛？外賣唔肯送啦，快遞唔肯送啦，滴滴唔肯開啦，係嘛？做修理工收理唔到嘅，乞食得夠得噶啦，得唔得啊？乞唔乞到食啊？你幫咗佢3年啦，你哋兩公婆間廠都唔係好掂當，你老公一個月俾5000蚊嘅呢個叫做咩啊？生活費俾你，你要攞3000蚊俾個細佬，再咁落去啊，呢個細佬死噶啦，殘廢噶啦，殘疾噶啦，冇閪用噶啦。夫妻之間點解唔可以坦誠相對呢？下下你又瞞住我，我又瞞住你，係嘛？一個瞞住借錢銀紙俾人，一個瞞住偷偷俾塞錢俾個細佬，大家都唔相信大家，點過落去啊？都話咗啦，係嘛？個仔你哋兩個個仔都就嚟結婚啦，都就嚟生孫仔孫女俾你哋兩個湊啦，咁點搞呢？咁你講得啱嘅，樂叔，你講得好有道理嘅。佢話其實我都知道，我咁樣俾銀紙我細佬。你大聲少少，我聽唔到。聽到嘛？係。其實我都知道，即係我一直咁樣俾銀紙我細佬使，咁樣落去亦都唔係辦法嘅。即係話咧，哎呀，唔逼佢嘅話，佢永遠都係嗰種能力扶唔上牆㗎，即係一無是處咁樣啦。我以後咧，即係可以唔再俾銀紙我細佬，但係阿丁偉明啊，你啊要將你嗰個咩女客戶嘅事啊，一定要同我講清楚啊！你到底同佢係咩關係啊？哎呀，真係講都成100次啦，我話係就係客戶嚟嘅。嗱咁啦，如果你唔信嘅話，我聽日就去揾佢啦，好唔好啊？將啲銀紙咧，你全部咧就攞晒翻嚟。如果佢係唔俾嘅話，咁我啊最多啊將個塊錶咧，嗰隻錶咧就將佢賣鬼咗嗰隻。係啦，如果佢唔肯還錢，你咪賣咗佢隻錶咯。佢話10幾日還俾你嘅，咁而家10幾日都過3個月啦，係咪可以賣咗嗰嚿錶，攞翻啲銀紙翻嚟，揼翻屋企加工廠嗰條數先？大家你哋認為可唔可以賣咗佢塊錶？如果個女客戶還唔到錢，可唔可以賣個塊錶？得，冇問題。嗱，最多咁啦，嗱，老婆，最多咁啦。如果你唔信嘅咧，我同你一齊去啦。我當住你嘅面同佢講清楚。不過咧有件事咧，你咧就唔好見怪不怪啊。嗰個客戶咧，呢個女客戶啊，其實佢唔中意男人嘅，佢拉拉嚟㗎。嚇？你係啊？講咩話？講多次。佢拉拿嚟㗎，人哋有老婆㗎，好唔好啊？喺澳洲嗰邊合法結咗婚㗎啦，女啊！哦，佢中意女人嘅，喺澳洲嗰邊結咗婚嘅，同個女人。就係啊！你到時候咧就唔好好似見怪不怪咁樣喺嗰度啊！而且人哋啊人工嘅手段啊，生埋個仔先啊！
所以咧就真係咧嗱，聽日一齊去你就知㗎啦。不過你千祈唔好咁樣咧好似一個異樣嘅眼光你去睇人哋咁就得啦。哦，即係黃小姐，你老公話嗰個女客戶咧就唔中意男人嘅，佢喺澳洲嗰邊咧又同個女人結咗婚，仲通過人工嘅手段咧就生咗個仔嘅，即係點解你老公一路啱先都話自己係清白㗎啦？明唔明啊？好啊，冇問題啊，咁啦，大家出嚟當面對質啦。阿樂叔啊，你聽日得唔得閒啊？不如咁咯，我請你一齊過嚟，即係你一齊過嚟幫我作證啦，好唔好啊？我過去幫你做證啊？啊！你睇下聽日早上，稍等兩位，你睇下聽日早上有冇會開，或者聽日中午有冇會開？你睇個時間。嗱咁樣，我而家應承唔到你，但係咧晏少少我覆你好嗎？我睇下聽日個行程安排，好冇？好啊！得啦，樂叔，真好多謝你，多謝你，樂叔，喂，聽日一齊出嚟飲下茶，而家一齊去對質啦。嗱，各一咁樣啦，聯繫你，等你消息，唔該晒。樂叔啊，咁我就等你嘅消息噶啦。真係唔該晒你直播間咁多嘅嗰啲朋友仔啊，嗱，所以好，你而家即刻就打電話俾佢，我哋咧就約個時間，聽日出嚟當面講清楚佢。係啦，得啦，哎呀，咁多呢啲長氣嘅，唔好講咁多啦，失禮人啦，真係啊！好嘛，咁兩位係咁先啦嚇，記住聽日如果我晏少少，我睇下個時間安唔安排到，我同你兩個去，安排唔到嘅話呢，我嗌個助理過去幫你睇睇嗰個女人究竟係何方神聖，係咪真係肯還錢，係嘛？如果唔肯還錢呢，咁我哋就將佢嗰隻手錶咧攞出嚟呢，就賣咗佢，咁啊快脆填翻你哋嗰筆數，你睇得唔得？可以，冇問題。好啊，樂叔啊，最盡可能過嚟啦，一齊飲茶。OK， 係咁，拜拜。多謝各位。OK， 拜拜。兩公婆有啲咩唔可以開心見誠講呢？唔可以攤開嚟講呢？以後有啲咩事一定唔可以再瞞住你哋嘅另一半嚇。夫妻之間日日講，夫妻之間最緊要係信任啦，係嘛？大家做得到，我覺得呢頭家肯定就有得掹嘅，係嘛？錢銀嘅事，兩公婆之間，尤其是錢銀嘅事，大家一定要透明，因為你紙係包唔住火嘅。你唔同對方講，對方遲早就會問你啲銀紙去咗邊，係嘛？可能好多直播間好多家庭係女方揸錢嘅，當然亦都有男方揸錢，亦都有阿媽揸錢。無論邊個揸錢，邊個掌握呢個經濟大權都好，我都希望大家乾乾淨淨、清清白白，好嘛？因為一頭家使錢嘅地方係一頭家喺度使嘅，就唔係個人喺度使嘅。信任呢樣嘢冇咗就冇咗噶啦。最後，樂叔希望黃美華同埋丁偉明先生呢，以後可以坦誠相對，將失去咗嘅信任呢，慢慢咁揾翻嚟。亦都希望佢哋個仔仔結婚之後呢，可以有一個幸福美滿嘅家庭，盡快咁令到兩位呢就可以抱孫或者抱孫女。咁啊，多謝大家。因為第二位朋友實在等咗太耐嘅啦，我哋而家即刻呢個連咗上嚟先，好嘛？多謝嚇，嚟，開咪？好，你好。你好啊，樂叔。係，你好啊。你好。你好。點稱呼呢？我姓周嘅，我叫周美玉。周美玉。係，有啲咩問題呢？我同我老公結咗婚已經10年噶啦。我同佢呢，而家係有一個仔一個女。你今年幾大啊？我今年38歲。38歲，一仔一女。係啊，係一仔一女。問題喺邊呢？問題就係我將我自己呢10幾年嘅青春都俾晒佢啦，但係換翻嚟嘅係佢心裏面一直都有第二個。佢娶我，亦都係因為覺得我同呢個女人生得似樣啊。生得似樣？係。你話你老公娶你係因為你同嗰個女人生得似樣啊？係。周小姐，你慢慢講，你方唔方便講下你先生叫咩名啊？點會有啲咁嘅事嘅呢？我老公佢姓方嘅，叫方志恒。佢大我2年咯，佢今年先40歲。佢自己呢係做啲生意仔，開間超市，自己做啲生意仔咁樣嘅。但我同我老公呢
係雙體式嘅。嗯。咁第一次見到佢之後呢，佢呢就開始對我係特別好嘅。咁而且呢，冇幾耐佢就同我求婚啦。咁我當其時我自己都覺得佢係真心中意我嘅，但係到今日我真係今時今刻我先知道，佢中意嘅唔係我，係中意我個樣啊！係因為佢之前佢嘅初戀，即係我同佢個初戀係生得好似啊！啲鬧交嘅啫。新朋友老朋友未點關注嘅點冇關注嚇，大家睇睇嚇。不過尤其是新朋友幫手點關注嚇。大家見到呢度有3個任務欄嘅嚇，大家如果見到個任務欄未夠嘅話呢，亦都幫手早做呢個啲咁多少少嘅任務嚇，讚可以幫樂叔再頂一頂上去嘅，好冇？最呢個左邊呢個送禮嗰度呢，即係下邊見到右下角有個小心心，大家一人同我撳一個1毫子嘅啫，1毫子可能都唔使嘅。我哋言歸正傳嚇，周美玉女士呢就話佢老公呢同佢結婚係因為周小姐生得似佢之前嗰個叫咩啊？嗰個前女友係嘛？初戀女友係嘛？初戀女友，所以佢先同你喺埋一齊係嘛？你哋兩個係雙體式嘅係嘛？係啊。咁你又點知道佢初戀女朋友呢件事呢？我係喺上個月我執屋嗰陣時候，我自己翻出嚟㗎。我係執到嗰個書櫃嘅時候，喺櫃桶裡面有一個好舊嘅一個鐵盒裝住啊！我覺得個鐵盒就好奇怪，咁舊做咩要放喺裡面呢？咁我咪揾嘢撬開佢咯，撬開一睇，裡面係一沓信嚟㗎，一沓信裡面仲有嗰個女人啲相啊！你知唔知嗰啲信係點樣寫㗎，樂叔？嗰封信係咁樣寫㗎。你講，我聽住。你稍等陣先，我有個電話入，你等等。唔緊要。喂。係你講。唔好意思，啱啱有個電話入。嗰封信係咁樣寫㗎，係上邊寫住一個叫曉彤嘅女人。即係佢每一封信都係個開頭都會寫，即係佢每一封信開頭都會寫話：曉彤，我好掛住你啊！然之後最後嗰封信仲寫咩啊？曉彤你走咗啦，我哋呢一世，即係佢話佢呢一世唔會再中意任何人啦。跟住仲話，但係我一定要揾一個同你生得似嘅女人，等佢嚟替代你，嚟陪喺佢身邊，即係陪喺我老公身邊啊！封信嘅內容係咁寫嘅，樂叔。即係佢寫俾嗰個叫做曉彤嘅女人，佢話你走咗啦，但係我唔會再愛第二個女人。但係如果愛嘅話，我要揾一個同你生得似樣，即係揾一個同佢生得似樣嘅女人同佢喺埋一齊啊！同我即係同佢生得似。係咯。咁你見到呢封信個鐵盒入邊裝住呢封信，你肯唔肯定嗰個係你老公嘅筆跡嚟嘅先？係佢嘅筆跡。係佢嘅筆跡㗎嘛？咁你見到呢啲嘢，好多朋友嗱，有啲朋友人哋有6925話，咁靚女你可以當面問你老公㗎嘛？係啊，我問咗啊，我有問啊。我咪將嗰啲相啊同埋嗰啲信，我咪掟喺佢面前，我就問佢咯。我問佢話：呢個曉彤係邊個啊？我問咗佢之後，我俾佢睇咗之後，你知唔知佢成個人呆晒啊？樂叔，俾你問到呆晒。佢見到呢啲嘢，佢自己呆咗，可能佢冇諗過我會翻到呢啲嘢出嚟咯。佢直接嘅表現就話俾我知，佢冇諗過我會發現呢一樣嘢啊。然之後佢點樣講啊？佢話呢個係佢前女友咯。跟住同我講話，佢哋一齊咗5年㗎啦，但係佢依家出咗國之後就冇再聯繫啦。咁我話，咁我就問佢，因為最後嗰封信，我話你點解釋啊？咩叫做揾一個同佢生得似嘅一齊嚟替代佢係咩意思？咁我話係咪就係因為咁樣，所以你娶咗我之後，就係因為覺得我同佢生得似啊？咁你兜口兜面咁問佢，周小姐，咁你老公係點答你呢？佢冇否認到，但係亦都冇講過任何一句説話，咁即係默認啦。咁後尾佢唔出聲，我個人我就係覺得好唔順嗰條氣，我一定要問到佢講為止。咁我係咪追住佢嚟問咯？咁最後佢咪認咯，佢只能夠認咯。係啊，佢認啊，佢娶我就係因為我生得同嗰個曉彤生得似啊。
即係你老公係承認咗佢娶你係因為你個樣生得似佢之前嗰個前女友，即係初戀女友，係嘛？係啊，咪就係嗰個咁咪除咗傾呢樣嘢之外，仲有冇傾其他？嗱，我聽講話你哋都結咗婚咁長時間啦，係嘛？有一仔一女啦，畢竟咁多年嘅夫妻啦，冇理由就咁算啦吧？梗係唔可以啦，所以我個心好難受，我咪一路問佢，咁佢同我解釋話乜嘢？佢話老婆啊，佢話我同阿曉彤已經係過咗去噶啦。我依家對你先至係真心真意啊！咁多年嘅感情係冇一忽係假㗎，咁樣樣。咁，喂，佢對我嘅真心係建立乜嘢份上啊？羅叔諗都諗得到啦，就係因為我同佢個初戀生得似啊嘛。咁如果我生得唔似呢，我就問佢：如果我生得唔似，你咪係唔會娶我啊？你會唔會娶我？我就咁問佢。咁我問佢，我話咁多年啦，你係咪仲中意佢啊？你知唔知佢真係個人完全真係嘔晒唔出聲，喺度沉默咁樣樣，先嚟咗一句同我講咩啊？唔知道啊！佢話唔知道。啊，係啊，樂叔啊，即係你諗下，一個同你結咗婚成10年嘅男人啊，佢個心裏面竟然仲放住另一個女人係佢初戀女朋友啊！咁你話佢同我講話佢唔知道喎，唔知道係咩意思啊？你唔覺得好好笑咩？嗱，阿秋姐問你啊，周小姐，咁你睇嗰張相咧，你覺唔覺得嗰個女人真係同你生得好似樣咧？係啊，真係生得好似樣係嘛？係啊，即係。咁佢又咁講啦，咁你當其時你咩反應咧？佢咁同你講，佢話我唔知道啊，我唔知點解我係嘛？成個人都崩潰晒，當其時我覺得哇，即係俾我發現咗呢樣嘢，有10幾年啦。佢同我老公嚟㗎，佢親口同我講話唔知道喎，咁我肯定喊啦，我咪鬧佢咯，我一路鬧佢，佢就係跪喺度求我，就求我原諒佢。佢話佢會將呢啲相啊同埋呢啲信啊會燒咗佢嘅。你知唔知啊？羅嫂，我見到佢跪低喺嗰個時候，佢係有喊㗎，睇落去係真係好似佢會有即係後悔悔改嗰種感覺，但係我唔確定佢嗰種後悔嘅感覺到底係因為傷害咗我啊，定係佢後悔佢自己，即係佢冇去揾呢一個真正放唔低嘅人而娶咗我啊！我反而係有呢一種疑問啊，即係我呢件係代替品啊，羅叔。呢個位置大家幫我點個沖能加熱嚇，喺呢個處理中心上面有個框框，大家幫手點個沖能加熱，多謝大家嚇。我明白你意思啦嚇，即係佢有哀你有求你，亦都有喊過，係嘛？佢覺得佢可能係冇心傷害咗你嘅，但係呢，你又唔希望成為呢個女人嘅代替品。咁你今日上嚟，你想阿樂叔或者直播間嘅各位好朋友係點幫你先？樂叔，我同你講。呢樣嘢呢，我已經同佢傾過㗎啦，咁佢都承認咗嘅，但係即係我自己個心啊，我自己個心嗰關我真係過唔到啊！即係自從嗰日之後呢，我老公亦都冇返過屋企嘅，佢成日就匿喺間公司裏面瞓，佢自己可能都唔敢嚟面對我啊！佢唔返屋企瞓㗎啦，即係你拆穿咗佢呢件事之後，係啊，一路咁避住你，係冇錯。佢係咁樣㗎，即係我叫佢啲兄弟去勸佢咧，佢都唔肯返啊！但係即係我哋如果咁樣落去，亦都唔係辦法，係咪啊？屋企有細路喺度㗎，而且我哋都咁多年夫妻啦，即係我想你幫我問清楚佢，到底佢係咪真係仲好中意嗰個曉彤？即係我想佢可以明明白白咁俾一個答覆，我唔係講唔知道啊！10年啦，即係佢對我嘅好唔，即係我到底係因為我啊，定係因為我似佢個初戀啊？即係我哋以後應該點樣算啊？呢樣嘢。但係問題係佢都話嗰個女人，即係嗰個初戀女友都已經出咗國啦，出咗國咁多年啦，即係佢個心入邊而家仲掛住嗰個女人嘅，又留低佢啲相，又寫一封信俾佢，可能封信都冇寄到俾佢嘅情況之下，但係又同你結咗婚。咁而家你因為呢件事心有介懷，係咪先？心有芥蒂嘅情況之下，你係咪真係好？即係你係咪真係確定要我咁問或者咁做先？咁佢如果同我講話，佢唔愛你啦，佢淨係愛嗰個女人，咁你信唔信呢？又或者咁問啦，
佢同你講話，我唔愛嗰個女人啊，我淨係愛你嘅啫，阿周小姐。咁你信唔信先？如果佢話唔愛，你可能呢都覺得你呢段婚姻，我覺得你呢段婚姻都仲有得掹嘅。但係如果佢同你講話，我仲愛住嗰個女人，咁我想請問下你，你頂唔頂得順先？直播間所有朋友，大家覺得我哋需唔需要幫阿周小姐去問下佢老公，仲愛唔愛出邊嗰個女人？即係以前嗰個10幾年前嗰個女人，仲愛唔愛佢嘅？仲愛唔愛嗰個女人嘅？得出嚟嘅結果可能係有無非得兩個嘅啫嘛，一個就係愛，一個就係唔愛。樂叔，其實可能呢個答案其實可能作為好多好多女人嘅角度裏面就係啊，有時就係要等個咁傻嘅答案，就係要等呢個答案，但係唔係一路咁樣逃避落去。我唔理我受唔受得到都好啦。我就係一個咁樣嘅女人，我就係要聽呢個答案啊！我唔想再咁樣落去，大家都逃避到幾時？同埋係咪以後就係咁樣烏想咁樣過埋落去啊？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咁我咪放手咯。我就係要個答案啊！何叔，你可唔可以幫我啊？何叔啊！你睇睇好多朋友俾咗好多留言啦。如果你老公唔理你，唔愛你，係咪先？咁佢掛住嗰個女人應該都係正常嘅，唔愛你就唔正常啦。見到未？阿秋姐問，即係我唔知道你老公仲同嗰個女人有冇聯繫，係咪因為出咗國噶嘛？係咪先？過去嘅嘢唔好計較，淨係諗下當下，只要目前對你好咁就得啦。但係而家問題係點呢？4137係咁意思。我相信直播間好多女人啊，我唔知4137係男士定係女士哈。咁而家周小姐想表達嘅問題就係話，佢心入邊過唔到個關，即係哪怕呢個男人同佢結咗婚10年，有一仔一女，可能係愛啊周小姐嘅，但係佢心入邊有條刺啊。周小姐心入邊嗰條刺就係佢唔知道點解仲要收埋初戀女友嗰啲咁嘅相或者係嗰啲咁嘅信，究竟心入邊仲有冇嗰個女人呢？呢個就係成為咗周小姐今日上嚟揾我哋幫手嘅一個好關鍵嘅原因。即係我唔知有幾多直播間嘅女人會搞清楚呢件事，反正而家周小姐就想，阿周美玉就想搞清楚呢件事，問清楚佢老公究竟對嗰個女人係點嘅。阿周小姐，你老公結婚之後對你好唔好啊？阿秋姐問。佢對我係好，但係可能秋姐啱啱可能冇聽到我開頭我自己嘅感受係乜嘢啊？係當我發現呢個女人同我生得似，而我問我老公係咪將我當成佢，我係一件代替品。而家我個心過唔到去係呢一樣嘢啊！而且繼而依家因為呢件事咁樣揭發咗之後，我老公唔翻嚟啊！哦，係因為咁嘅。點解佢老公會娶呢個阿周小姐呢？係因為阿周小姐同佢老公之前嗰個初戀女友生得似樣，就係因為生得似樣，所以佢兩個先結婚。咁阿周小姐問佢係咪因為當年你同我結婚嘅時候，因為我生得似你個前女友、初戀女友，佢老公答咗佢係嘅。所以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嘅關鍵所在啦，係嘛？阿嚴話嗌我幫你打個電話了解下，好嘛？你可以嘅話，我可以幫你打呢個電話，你將你老公電話發過嚟。你一陣間呢，我問清楚先吓，你唔好走，你亦都唔好講嘢，你唔好咁激動，係嘛？因為你已經同佢傾過一次噶啦，佢可能心入邊已經有防備心噶啦，所以呢，一陣間我喺問問題嘅時候，你一定要冷靜，係嘛？有啲咩慢慢大家好聲氣咁去傾咁就 OK 啦，你睇得唔得，周小姐？得，冇問題，羅叔，我應承你。佢叫方志恒係咪？方生姓方嘅，發過嚟。你等等，我而家發俾你。佢而家就響辦公室瞓啊，就唔翻屋企瞓啊。係啊，佢已經好多日冇翻過嚟噶啦，我真係唔知佢想點。多謝啊，新朋友老朋友幫手點個小讚讚吓，一人撳幾百下 OK 噶啦。記住啊，新朋友未點關注嘅，記得第一時間點個免費嘅小關注。我哋希望每一晚、每一日、每一個下午、每一個早上、每一個晚黑喺呢個直播間度都可以認識更加多嘅新朋友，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個直播間入邊咧解決得到一啲家庭啦、夫妻啦、情感啦、婆媳啦、公婆之間嘅一啲問題。呢啲問題唔係話每一個家庭一定會遇到，但係
未雨綢繆，萬一遇到或者身邊嘅朋友遇到，我哋可以通過呢個直播間分享出去又好，我哋睇到一啲案例都好，亦都可以方便我哋日後去幫手解決我哋身邊嘅朋友或者親戚嘅嗰啲咁嘅問題，包括自己仔女嘅問題，係嘛？關注一個直播間冇事嘅，又唔會話少忽肉嘅，對唔對？多謝大家嚇，我而家打電話嚇，你唔好出聲住先。好。喂 ，hello， 喂，係你好，請問係咪方志恒先生？哦，係啊，你邊位？你好啊，方生，我係而家喺抖音上面正在直播緊嘅一個家庭調解中心嘅一個欄目，正在直播抖音，我叫樂叔啊，家庭調解中心。你好啊，方生，打攪你一陣嚇，你太太咧阿周美玉咧，而家就喺我直播間上面嘅。佢話佢之前已經同你即係傾過一次嘅啦。你係咪承認咗你當年你娶佢呢？就係因為佢生得似你嘅初戀嗰個女仔係嘛？但係佢話而家你俾到個答案呢，就有少少模棱兩可嘅，唔係好明確。佢希望再同你傾一傾。你而家每日都瞓喺辦公室，咁佢嗌你啲兄弟去揾你翻屋企，你又唔肯翻，再係咁逃避落去，我覺得都唔係辦法啊！兩公婆始終都要面對，將呢件事講清楚啦。所以佢就請到我哋咁啊，打呢個電話同你傾下偈。羅叔係咪？我知你嘅。美玉咧都有睇你直播嘅。嗰陣時見到咧，佢查到你，我都有望咗下。係。其實咁嘅真係好簡單。佢講嘅話咧，我都同佢講咗噶啦。佢承認錯嘅，我都願意改。我都唔明佢究竟想點樣樣。係要捉住我咁樣樣，佢想知道啲乜嘢啫？其實唔係啊，佢而家佢糾結嗰個問題喺邊度呢？阿方生，佢話你唔知道係愛佢定係愛你個初戀，佢淨係想你俾一個好明確嘅答覆俾佢，係嘛？阿方生，即係逃避呢樣嘢係解決唔到問題啊！我講多次哈，咁你方唔方便喺個直播間度講清楚，係嘛？你等佢死咗呢條心。或者你等到得到一個佢自己認為滿意嘅呢個答案，你睇得唔得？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嗱，你太太佢而家就喺我抖音線上，你而家同我通緊電話，佢亦都可以聽得到嘅，係嘛？佢之前問你仲中唔中意，仲愛唔愛你嗰個初戀女友，叫做冇記錯嘅話，應該叫曉彤啊。你話我唔知啊，所以呢，我今日打呢個電話俾你，就係想問一問你方唔方便同我講一下。你究竟仲愛唔愛嗰個叫做曉彤嘅初戀女友呢？佢喺度㗎，佢都聽到㗎，你老婆。佢喺度。美玉㗎，我真係唔知點答你啊！你唔好再逼我都唔得㗎。咩我逼你啊？我又點樣逼你啊？你同佢都分開咗成10幾年啦！你同我嚟一句，你唔知你仲中唔中意佢？喂，方志恒啊！你自己問下你嘅心啊！美玉啊，我唔想呃你啊！曉彤係20零歲嗰陣時，我拍拖識嘅女仔嚟嘅咋。我哋一齊已經5年，一齊經歷咗好多嘢。佢走咗之後，我以為我呢世都唔會再結婚。後來我遇到你啊，講真，你真係好似佢。係，我承認一開始我係當咗你係佢個影，當咗係佢。但係美玉㗎，呢10年。呢10年我睇住你笑，睇住你喊，睇住你為我哋生兒育女咁，睇住頭家，我已經分唔清，我唔知道我係將你當成係佢咧，定係我已經愛上咗你啊！你同我同床共枕咗10年啦！你同我講你唔知道你愛唔愛我啊？哎呀！方志恒啊，你個腦諗緊乜嘢啊？到底？唔係，方生，我覺得你講嘢有少少含糊不清啊！即係你嗰種態度咧，好左右搖擺啊，係嘛？10年嘅夫妻感情，一仔一女嘅情況之下，你點解講嘢即係可唔可以講到重點上面咧？點解講嘢係都要即係你明唔明講咩啊？一嚿嚿咁啊！你講嘢啊？點講好咧？美玉㗎，我知道我講出嚟可能會好傷你，但我唔可以呃你，我唔想呃你啊！我唔想同你講一句我愛你，然之後我繼續呃你啊成世啊！你明唔明啫？哦。你點解仲要留低佢啲相啊？嚇！
仲有嗰啲信啊，你點解要留住啊？即係如果你放得低嘅話，你係咪應該要早早就將呢啲嘢處理咗佢？係咯係咯，嗱，你如果你覺得你係真係中意而家呢個老婆，而唔係因為而家呢個老婆似你之前嗰個初戀女友嘅，我覺得你就唔應該留住嗰個初戀女友嗰啲咁嘅所謂嘅信同埋相，係嘛？即係你會唔會覺得你留住呢啲咁嘅嘢，就係因為你想時不時呢就打開個盒嚟睇下？希望咧就諗翻起之前嗰個初戀，睹物思人呢？係咪啊？唔係啊，唔係你哋咁諗我留住係因為我內疚啊！內疚內咩疚？有咩好內疚啫？係嘛？過咗去都過咗去啦，有咩好內疚啫？點講咧？佢出國之前，我哋嘈咗一交，佢叫我跟佢一齊走啊！我冇應承佢，我話我放唔低喺呢邊嘅一切，我話我等佢翻嚟。後來佢問我點解唔開口留佢，我話我唔應該咁自私，你想走就走啦。但係嗰陣時我鬥氣嘅咋，我想佢自己開口願意留低，結果佢都係冇講啊。咁問題係你都冇去挽留嗰個女人留低啊嘛，對唔對？唔係咁噶，最後佢走嗰日咧，我去咗機場。但係我淨係去咗，我匿埋啊！我匿喺角落頭度，我冇。哦，你係有去機場嘅，但係你匿埋，點解呢？我唔敢面對我淨係夠膽離遠咁偷偷地望住佢。佢入閘之前咧，一直喺周圍望，想我出現。知道佢最後一刻佢先入去嘅嗰陣時咧，我見佢轉身佢喊啊，佢喊咗啊！我都喊啦！如果我知道嗰次係最後一面，我一定唔會俾佢走噶。唉，但佢始終都冇等到我開口。後來佢坐嗰個班機失事啊！咩話？飛機失事？佢死咗啊？唔係，你等陣先，你話你嗰個初戀女友飛機失事？個人冇咗啊？係啊。咩問題呢？廣州，你哋應該有睇新聞，應該有印象噶。佢從廣州去吉隆坡，後來轉去翻嚟。咩轉去翻嚟啊？翻嚟我哋呢邊啊，翻嚟我梅哥呢邊啊。嗰個航班咧，相當於當時嘅時間，我記得好清楚。2014年3月8號12:41，從吉隆坡出國翻嚟。嗰架機出事，到依家都仲揾唔到嗰架機啊！佢就係咁樣離開咗我啊！你仲想知啲乜嘢啊？哦，你嘅意思係話當其時你嗰個全初戀女友係冇諗住出去嘅，係嘛？佢只不過喺廣州出發，飛咗去吉隆坡，跟住喺吉隆坡又搭嗰架飛機翻嚟，係咪咁意思啊？但係嗰架飛機喺吉隆坡翻嚟嘅時候呢，2014，你啱先話2014嘅呢個3月8號，係咪真係？哦，我諗翻起啦，即係嗰架失事嘅呢架叫做馬航係咪？馬來西亞航空嗰架 MH370嗰架飛機係咪啊？有啲有印象落叔，冇錯就係嗰班機。曉彤就係其中一個客嚟，我連佢最後一面我都見唔到，所以我留住佢啲相。我知道佢當時都好愛我，所以我都好內疚。如果我當時我極力挽留佢，佢應該為我留低嘅。但係嗰陣時我選擇我同佢鬥氣，我同佢嘈，我冇留低佢，連佢最後留低嚟一點嘅理由我都扼殺咗我。我留住啲信，因為我內疚，唔係因為我愛佢。我好憎我自己，我淨係想紀念下嘅就，我冇其他意思啊。你內疚就揾我嚟做佢嘅替身係嘛？你望住我，你個心就諗住一個死咗嘅人係咪啊？方志恒，你咁樣對我公唔公平啊？未喐啊！哎呀，令你誤會咗，真係對唔住。但係咁多年，我從來都冇當成佢係佢真人。你明唔明啊？未有，你以為我留住
留住曉彤啲相係因為我愛佢啊！你錯啦，你錯啦！我錯，咁係因為乜嘢啊？因為佢走之前，我同佢已經分咗手啦。佢唔係我女朋友啦，佢話我前度啊，前女友嚟嘅咋。即係點啊？咩意思？你啱啱唔係話你哋一齊咗5年咩？係咯，係5年，但分手係我提出嘅，係我提出我話要分手啊！因為我發現佢背住我同我最好嘅兄弟一齊啊！喂，你講乜嘢啊？到底？跟住我連自己都唔信，我自己都唔知啊！咩叫做你發現咗你嗰個前女友啊曉彤同你嗰個兄弟喺埋一齊，又係點回事啊？邊個兄弟啊？又佢同我兄弟阿東一齊，背住我同阿東半年啊，一齊咗半年啊，我先發現到啊，所以我提出咗分手，我求佢原諒，哎呀，我求佢你唔好再揾我啦，冇得原諒你，我唔會再同你一齊。佢同我講咩嘢？一時糊塗啫，你俾次機會我啊！你覺得我信唔信啊？我冇應承，所以我提出咗分手。佢出國嗰日，我去送佢，唔係因為我愛佢，係因為我想話俾佢知，我好唔憎佢咧。但係咧，佢想叫我同佢一齊走。Sorry， 我真係做唔到，我拒絕咗。佢轉身走嗰陣時喊，唔係因為唔捨得我，係因為佢知道佢對我唔住啊。咪就係咯，有啲朋友話啦，阿靚仔啊，佢都背叛咗你啦，你見到阿燕姐講未啊？你仲要留住嗰啲相嚟托咩？係啊，咁你做乜要留住佢啲相啊？你話你憎佢啊嘛？你解釋啊！你點解仲要留住佢啲相？乜咁多人喺度問緊呢個問題？唔單止而家阿美玉喺度問緊呢個問題，直播間都好多朋友喺度問緊啲問題。佢都背叛咗你啦，你都同佢分咗手，你留嗰啲相嚟做乜嘢啊？真係，我真係唔好明。我唔係憎佢，我覺得自己好傻啊，傻仔咁樣啊！我咁愛一個人，佢同我最好嘅兄弟搞埋一齊半年啦，我乜嘢都唔知，我居然乜嘢都唔知啊！我留住嗰啲嘢，我係想提醒自己唔好再做傻仔啊！你呃咗我，瞞咗我10年，你要我令我覺得你心裏面有第2個女人，令我難受咗10年，噏住喺個心度10年，你就係因為你覺得你好笑，因為你係一個傻仔。而家邊個先係傻仔啊？好似係我係嘛？美玉，你冷靜少少，美玉你冷靜少少，係咁噶。阿方生，嗱。你話你唔想再受啲咁嘅屈辱，你以此為呢個所謂嘅呢個提醒咁樣留住嗰啲咁嘅相，即係你覺得你做呢啲嘢唔傻咩？唔通係嘛？有啲朋友話你見到留言版未係嘛？有啲朋友話你點解唔坦白？你點解唔大大方方咁同你老婆阿周美玉坦白呢件事？點解唔同佢講呢？嗱，我係就翻直播間啲好朋友提嘅問題，我提翻你呢個問題啦。美玉，我唔知點開口同你講呢啲啊！點講啫？我唔想俾你知道我曾經我最愛嘅人，我最好嘅兄弟一齊啊，背叛我，搞埋一齊。我唔想俾你覺得我冇用，我廢柴。咩邏輯嚟㗎？即係你為咗唔想俾我知道，你就要我感覺你心裏面有第2個，係嘛？你就要我即係覺得我係人哋嘅替身，係咪咁樣啊？方志恒。你知唔知你10年我點樣捱過嚟㗎？我每次見到你發牛痘嗰陣時候，我個心係點諗啊？我覺得你喺度掛住佢啊！仲有你每次你一嘆氣，你一唔開心嘅時候，我就以為你喺度後悔當初你冇跟佢走啊！我覺得我自己已經好似活成好似佢嘅影子咁樣啦！你啱啱仲要講話你唔知道自己係咪真心中意我，你究竟想點啊？你講啊！美玉，你聽我講，你冷靜啲，你唔好咁激動啦！我對你唔住，我認為我係唔應該瞞住你。我其實咁樣係因為最近你同我嘈嘅呢單嘢咧，真係搞到我好煩。工作壓力又發，連你啲小事你都要同我嘈，知道我其實唔係真係一個好識講嘢嘅人。你知我平時講嘢都棘棘咳咳嘅，我唔係好識表達。以前拍拖你成日都同我講直男，唔識氹女，唔識冧女，唔識氹你開心，冇情緒價值。但面對感情呢啲嘢，我真係唔知點處理啊！
對唔住老婆，我真係唔知點講啊，我唔識表達啊。對唔住，對唔住，你撐我嘅唔係一句對唔住就可以還得清啊！阿美玉，你冷靜少少，美玉你冷靜少少，你聽樂叔講兩句好嘛？你聽樂叔講兩句好嘛？阿方先生你都聽我講下啦，好嘛？嗱係咁嘅，方生，我好多謝你今日可以坦誠咁將你埋藏喺心底入邊咁多年嚟嘅呢個，無論佢係陰影又好或者心結都好啦，你可以坦誠喺個直播間度同咁多位好朋友講出嚟，係嘛？我覺得係好事嚟嘅，阿美玉。嗱，起碼你老公阿方志恒先生願意將呢一個傷疤揭開嚟俾你睇，話俾你知，即係講到明，至少佢仲在乎，想挽留你同佢之間嘅呢一段感情。如果佢唔在乎你嘅話，佢大可以唔將呢件事講出嚟，係嘛？大可以同你講話，係我冇錯，我就係愛住嗰個叫曉彤嘅女人，等你死咗呢條心，佢可以解脫嘅咯喎。但係佢冇選擇咁做。佢自己講話自己講嘢，可能表達方面咧唔係好識得點同你講，但係而家佢選擇咗將最難堪、將佢心底入邊最深嘅嗰條刺插得佢最傷嗰條刺，佢掹咗出嚟話俾你聽，可能就係因為佢唔想再呃你啦。樂叔啊，我需要時間啊！我需要時間去接受呢一切啊！我知啊，美玉，我知你需要時間，好多朋友都講咗啦，係咪先？都睇到呢件事嘅啦，都聽到呢件事啦，係嘛？我覺得阿方志恒先生，你係咪可以俾啲時間俾你老婆去緩衝呢件事呢？慢慢去消化呢一件事呢？你睇得唔得啊，方生？絕對冇問題，絕對冇問題，可以美玉噶，唔理幾耐我都等，我唔會再呃你噶啦。你問乜嘢，我照答你啦，你俾次機會我。你我同你講，你先將你心裏面所有嘅嘢，你徹徹底底拋棄得乾乾淨淨先再嚟講啦，好冇啊？仲有啊，嗰啲相啊，同埋嗰啲信啊，你仲留住嚟做乜嘢啊？吓，你自己望到自己唔難受嘅咩？嗱，我同你講啊，方生，你老婆自從知道你睇到你有嗰啲相同埋有嗰啲信呢，佢都冇選擇將佢燒毀。而係同你攤牌問清楚你點解要留住呢啲信同埋相，我覺得你老婆已經係一個好大度嘅，多謝啊，好大度嘅女人，好大度嘅老婆。你俾咗直播間嘅好朋友，如果各位女士，你見到你個老公仲留住前女友嗰啲咁嘅相同埋嗰啲咁嘅信，你哋會唔會一把火燒咗佢先？會嘅，打個一字，係嘛？而家你老婆仲留低啲咁嘅嘢，等你自己去處理。你啱先老婆講到好明啦，嗌你將心入邊嗰啲嘢處理完。洗清洗乾淨，跟住將佢啲相同埋佢啲信呢，全部清晒佢。你一把火燒咗佢又好，你擺落水自己碎咗佢都好嘅，係嘛？都冇問題吧？冇問題，我今晚就笑，我當住你面笑得唔得？咪咁咪係咯，係咪先？你早應該咁同你老婆坦白呢件事啊嘛。多謝你阿叔。其實人生就係咁噶，阿方生，阿方志恒先生，生活肯定會有裂縫嘅，但係有裂縫，恰恰係陽光可以照到入嚟嘅地方，即係有陽光嘅地方就一定有溫暖嘅。你要允許愛情係有遺憾嘅，邊個嘅愛情冇遺憾呢？在座直播間咁多位朋友，邊個嘅愛情冇遺憾先？係嘛？但係而家問題，你遇到真正愛你嘅人，遇到真愛先係最好嘅幸福噶嘛？你放低釋懷就唔等於失去，你係要整理好一個好好嘅空間，將呢個空間留俾你真正愛你嘅人同埋你愛嘅人。嗰個女人就係周美玉，即係男人大丈夫有所為，亦都有所不為。記住啊，周美玉先係你老婆，活在當下，珍惜眼前人啦，好唔好啊？阿叔，我明你嘅意思，你講得好有道理。件事都講咗咁多年，覺得都係時候畫返句號噶啦。我唔想再對我老婆唔錯，我唔想再瞞佢任何嘢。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啱嘅你又可以打個關注或者打個一字出嚟，好嘛？阿美玉，嗱，樂叔呢，好慶幸，好多謝你今日可以連麥上嚟，將呢件事話俾我哋聽。我哋唔係話想揭你嘅傷疤，亦都唔係想揭你老公嘅傷疤。我覺得呢個例子係值得大家去鼓勵，值得大家去學習，值得大家引以為戒。
係咪引以為鑑？值得大家去思考，究竟我哋夫妻嘅生活當中係咪真係需要隱瞞？有啲咩藉口或者有啲咩苦衷要隱瞞呢啲咩事？點樣隱瞞？係咪真係善意嘅謊言就可以令到呢頭婚姻係得到呢個和諧呢？唔一定嘅。所以最後美玉，阿樂叔就想同你講一句吓，你係周美玉，你唔係其他人。哪怕你生得同有啲女人相似，但係你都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你有思想，你有自己嘅思維模式，你有你嘅生活圈子，你有你嘅父母，你亦都有2個好得意、好可愛嘅小朋友。你而家嘅責任就係一個媽媽，亦都係人妻，亦都係人女。所以我覺得你應該挺起胸膛，腳踏實地咁做好你媽媽嘅責任，做好你做女嘅責任，做好你一個做老婆嘅責任。你唔係任何人嘅替身嚟嘅。任何人都冇可能替代得到你。在座直播間呢句說話，我話俾所有嘅女人聽，好嘛？你值唔值得俾人愛？唔係因為你生得似邊個，而因為你就係你自己，你就係周美玉。你一定有缺點，但係你嘅優點係值得俾人睇到嘅，係嘛？多謝你，樂叔。你睇好多朋友都喺度鼓勵緊你哋兩公婆。係啊，一直都關注你，一路都睇緊你直播間。其實真係點解我願意打上嚟，就係因為我覺得我一定要將呢件事同樂叔你分享。我就係想，就係你想揾你幫我調解，因為我覺得大家直播間每一個人講嘅嘢都係好真性情，好真實。好多謝你哋嘅鼓勵，我後邊我會繼續支持你嘅，樂叔，多謝你啊！樂叔，其實講真係好多謝你。就算我老婆唔揾你，其實我都想揾你。我覺得你講人，你講嘢會有道理，同埋真係會幫到手嘅。唔係道理，其實道理呢啲嘢大家都識講嘅，係咪先？我相信好多做主播嘅都好識講，包括好多唔做主播嘅嗱，好似你哋身邊平時啲同事啊、領導啊，一定有一啲人嘅口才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我哋講嘢要講喺點上面，要講喺一啲真係可以幫人哋解決到問題嘅呢啲問題上面，咁先叫做一啲有營養嘅嘢。我唔係喺度鳩噏喺度同你哋吹水，我唔希我目的好簡單，因為你兩個係有一仔一女嘅，係嘛？即係你兩個再唔開心都好，都唔可以因為你哋兩個嘅唔開心而導致嗰2個小朋友呢受你哋嘅氣噶嘛，係嘛？所以你哋兩個幸福就係營造咗一個非常之好嘅家庭俾嗰2個小朋友，等佢哋可以喺一個健康嘅環境之下成長，係嘛？係，我認同你講嘅，樂叔。我覺得屋企一對仔女係真係好緊要噶。對啊。我哋以後就係佢哋嘅一面鏡子嚟嘅，我哋榜樣嚟噶。係啊，我哋自己做父母都做得咁樣嘅話，你話以後對仔女點樣？佢哋以後嘅感情觀會點樣啊？你有冇諗過啊？係咯。好嘛，多謝你先，阿周小姐、方志恒，你記得你應承過，你而家喺個直播間當住咁多位好朋友，你應承過你太太周美玉啱先嘅嗰啲咁嘅條件，而接住下來接住落嚟嚇，你應該點去還翻呢一個所謂嘅情債俾你老婆？你點樣還翻一個公道俾你老婆？就跟住落嚟睇你嘅表現，睇你點對小朋友，睇你點對呢頭家，睇你點對阿周小姐啦，好冇？好，我明你意思噶啦。好嘛，多謝你嚇，多謝，多謝嚇，拜拜，好，拜拜，拜拜，爭少少啊！各位直播間小朋友，每人再同我點翻500個讚，好嘛？爭少少嚇，未點關注嘅朋友亦都可以順便點埋個關注，一個值得大家關注、講真心話嘅直播間，就唔係喺度吹水、喺度嘈交嘅直播間。我呢個直播間從來都唔嘈交嘅，大家老朋友大家都知道嚇。首先把聲又唔係好嘈得嘅。第二個呢，我又唔係嗰啲嘈交好叻嘅人，我哋只不過係講道理，喺度評判究竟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喺我哋各種嘅感情嘅呢個周圍嘅縈繞當中，係咪真係可以通過一個直播，通過咁多直播間嘅所有好朋友，係嘛？你哋唔會打出嚟嘅一句說話，打出嚟一個文字，打出嚟一個數字，係可以影響到你哋身邊嘅人，影響到直播間上嚟連咪嘅好朋友。有時真係唔到你哋唔信㗎吓，我哋成日喺線下亦都處理好多問題，真係多幾個人俾意見，多幾個人幫手，係精準嘅意見，就真係可以幫人哋解決好多煩惱嘅。直播間嘅各位朋友仔，係嘛？婚姻入邊其實最怕嘅唔係話你嘈交啊、嗌交啊，係嘛？
而係你大家都唔講，選擇唔講。你有時唔講，佢有時又唔講，對方咪估啦。啊，死佬係咪出邊有人呢？啊，衰婆係咪又洗突咗我啲今個月啲錢呢？你又估下佢，佢又估下我，估下兩個人之間心入邊咪有芥蒂咯，咁咪有猜度咯、猜疑咯，咁啊感情慢慢就變淡咗咯。哎呀，問世間情為何物？其實可能淨係一個傷口，就可能會成為你一直磨滅唔到嘅痛。但係如果呢個傷口你唔去用呢個碘酒或者係呢個雲南白藥去醫好佢呢，佢就永遠都痛，可能仲會脹，可能仲會化膿。你醫好咗佢，就算嗰個傷口留低咗一啲傷疤喺度，即係起碼唔會痛先啦，對唔對？係嘛？心入邊有說話，一定要盡早講出嚟，尤其是老夫老妻更加要講。後生仔可能口直心快會講得多啲嘅，但係老夫老妻呢，就肯定可能會慢少少嘅，係嘛？早啲講就可以將嗰啲誤會呢就解除咗。如果唔係，等到呢個傷口擴得越嚟越大，到時想醫就真係嘥藥費噶啦。到時呢，就真係後悔當初點解冇開口噶啦。好嘛？呢個位置大家唔該，未點關注嘅朋友幫手點個關注啊，幫點個關注。仲有希望直播間嘅每一位好朋友，大家可以婚姻當中、喺生活當中、喺家庭當中都可以揾到自己幸福嘅一面，好嘛？多謝你哋，我係呢個直播間嘅主持人，我叫樂叔叔，我叫樂叔啊，我叫樂叔啊，同樣地有溫度有態度，值得大家每日關注，每日喺度傾偈嘅就 OK 啦，好嘛？希望每日都可以見到大家，係啊，希望每日都見到大家。有噶啦吓，見到啦，多謝各位嘅新朋友關注，希望聽日同一時間開播可以見到你哋，拜拜，無驚無險。係啊，時間又到啦，即係直播大家唔使搞到咁攰嘅，睇個零兩個鐘咁就 OK 噶啦。你嗌我睇直播睇3-4個鐘、4-5個鐘，我係頂唔順嘅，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嘢做嘅。啊！直播間好多朋友，你哋有家庭有仔女嘅，係咪上有老下有亂嘅？有啲朋友喺度上緊班都帶住耳機喺度聽嘅，多謝你哋吓，唔好影響工作。有啲幫緊小朋友喺度寫緊作業，都喺度帶緊耳機喺度聽緊嘅，係嘛？好多朋友你哋要洗衫啦，要煮飯啦，要做家務啦，又或者要上班啦，千祈唔好耽誤你哋嘅正常嘅呢個工作，嗰啲先係正常嘅工作。睇直播只不過係娛樂嚟嘅啫，只不過係喺得閒嘅時候，我哋喺個直播間度大家互動下，尋求一絲絲嘅呢個溫暖嘅啫，交個朋友咁簡單。所以所有好朋友，你哋喺睇直播嘅時候，千祈唔好耽誤你哋嘅正經工作。我係張之樂，聽日同一時間再見，拜拜，再見吓，再見。